好，咁啊，首先歡迎大家進入我哋 Firebusiness Hong Kong official website。咁我係呢間公司創辦人，我叫 Kelvin。咁隨住2017年嘅來臨啦，嚟緊2018年，我哋亦都要即將要面對嘅時候咧，其實而家全球甚至乎而家講緊香港咧，都係正式轉型。咁好多我哋睇到而家眼前上面嘅前線嘅同事咧，每日都接觸緊同埋接觸到一啲中小企嘅老闆咧，其實佢哋咧都係為咗自己嘅生意去奔波，同埋係為咗自己嘅生意咧去拼搏喺佢嘅business 方面。咁其實而家全球工業4.0而家只不過係啱啱開始啫。我相信咧嚟緊成個2017或者嚟緊成個2018年咧，將會係轉型嘅高峰期。究竟身為你一個老闆嘅你咧，有冇喺一個我哋呢個叫高速嘅火車、高速嘅列車裏面咧，分享到一杯羹咧？當如果你同我大家都睇好網上嘅趨勢，只會越嚟越多 user 或者越嚟越多人係去依賴科技去代替佢嘅日常嘅工作習慣或者工作生活嘅話咧，咁我好歡迎你去向我哋公司嘅前線嘅同事咧作出一啲適量嘅 enquiry 或者了解。咁我亦都對我哋公司自己嘅一啲嘅back end 嘅團隊，我哋嘅 programmer 嘅團隊，我哋嘅前線嘅同事亦都好有信心。我哋亦都好相信咧，嚟緊成個2017或者2018咧，因為你嘅華麗轉身，由實體店轉型做網上，或者由一個可能offline 嘅 platform 轉為一個 online platform 咧，我好相信咧，你會為你自己行出第一步之餘咧，亦都會為你自己咧帶嚟你自己新嘅第一桶金。咁如果你係將你嘅 business 交託俾我嘅話咧，或者交託俾我哋公司嘅話咧，我亦都好相信我哋都唔會辜負我哋客戶對我哋期望。當然，我哋亦都未必係咁多間 IT 公司裏面咧一間最卓越嘅 IT 公司，但係我相信咧，我哋係一間有 heart 嘅 IT 公司。咁我喺呢度承諾大家，我身為你公司創辦人嘅話咧，我係會幫每一位客戶咧做你哋嘅所有嘅 project 啦、website 啦、apps 啦或者 e-marketing 咧，我哋都希望可以能夠做到盡善盡美嘅嚇。咁再一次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亦都預祝大家咧喺嚟緊2017年啦，或者來年嘅2018年咧，為你自己生意咧可以事業上面有一個大豐收。咁有進一步嘅 enquiry， 歡迎打俾我哋嘅同事秘書，甚至乎咧可以直接俾電話我嘅嚇。咁我首先多謝大家，唔該。